作為千年古道嘅北京路，最近咧周邊都迎嚟咗升級改造，一次過同你打卡惠吉西、同慶坊、書坊街、文德樓、六和新街等等呢啲經過活化嘅街區，睇下究竟有咩鍋，有咩食呢？ Hello， 又係我梅的貓。嗱，咁第一站咧，首先嚟到惠吉西啦。呢條巷咧好似陸運二街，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咧佢裏邊有好多咖啡啦，亦都有好多影相嘅地方啦，同埋有好多糖水鋪。咁而且咧行近一睇啦，我覺得佢更加似係東山裏邊啲巷啦，好多紅磚樓啊！哇，惠吉西小朋友好幸福啊！門口仲有一堆私家車。咁其實呢度咧係舊南海縣嚟嘅，因為以前廣州咧就分兩個縣啦，一個係番禺縣，一個咧就南海縣。咁喺南越皇宮嗰度咧，曾經畫咗一塊字牌，係寫住番禺兩個字嘅，呢度先係真正嘅南海。咁之後咧就去咗佛山南海嗰邊叫南海啦，而家就嗱。咁講完少少嘅歷史小知識咧，我就同大家種菜一間咧，我每次嚟到呢一條巷都會飲嘅一間店。其實我一開始嚟嘅時候，呢度仲未有咁多咖啡嘅，咁但係呢間店咧，我已經飲咗好多次啦。就係佢啦，我一直都唔知佢嘅名點讀，我係讀佢叫 Dipper， 佢係飲朱古力㗎，我覺得好好飲真係。如果你同我一樣中意飲朱古力，信我呢間店可以盲點。好得意啊！呢度連啲台都係朱古力咁嘅樣嘅，我覺得超好飲，即係我每次飲佢咧都令我諗起朱古力奶昔啊！即係佢有啲酸酸甜甜，但係又好濃郁、好絲滑嗰個感覺咧，真係好正。咁而且咧，我之前嚟嗰時咧，其實佢得半間嘅啫，可能佢而家咧租埋隔離，同埋重新裝修咗，而家大咗好多，啲冷氣涼咗好多，同埋咧以前出面都冇咁靚嘅，即係好似坐喺石板咁樣咧。而家咧，我覺得佢係越做越好啦。咁咧喺朱古力店隔離咧，仲有一間係阿哈手作商店啦。咁聽講佢啲嘢係嚟自於世界各地嘅，一齊去睇下先。成間店都好有民族 feel 啦。啲飾品千奇百趣，一句講晒，簡直係文青好去處。呢個碟好靚，好似幅畫咁樣。就連呢塊羊毛氈番梘，竟然都係嚟自西藏。我覺得呢啲袋仔抵，但唔知有咩裝。你可以戴喺條頸度，頸鏈。咁啊，店員姐姐介紹啦，裏邊嘅小房間咧，不定期都會有展睇嘅。咁咧，如果你感興趣，可以過嚟行下，打個招呼先。你唔係食好多肉㗎？但係仲有一間店，我食過好多次，覺得都幾好味。我又係唔識點樣讀嘅呢間嘢，叫咩啊 ？Malico 就係呢間啦。我諗佢咧開咗冇10年都有8年嘅。佢一到食飯嘅時間，哇排晒隊㗎。佢好似係食啲咩 taco 啊、酸湯魚啊各種啦，反正我覺得印象中係幾好食，同埋個價錢唔會好貴咯。但係咧，我而家就唔食佢，因為我食過啦。我而家食一間我未食過，但係咧佢係開咗好多年嘅。聽講啊，佢喺1980年開到而家。就係牌坊呢邊呢間業嘅啦。我咧經過咁多次，一次都未食過。嗱，呢3樣嘢咧，一共咧就係22蚊嘅。牛三星10蚊，鴛鴦糖水7蚊，腩汁珍珠腸5蚊。主要咧，即係啲腩汁咧夠結身啦，黐住喺啲腸粉上面。喂，其實我以前咧好中意一種食法嘅，就係咧，即係將佢全部揭開啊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咁啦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咧就更加有味道。而且牛三星都好有驚喜，呢個唔係風味館嗰種味，佢係好似瘦肉水、牛肉汁嗰啲味嘅。都有啲似牛骨湯，啲肉咧又好軟好滑，即係你一咬落去，你可以 feel 到好似啱啱熟咁樣咯。仲有第一次食芝麻糊加眉豆沙呢種鴛鴦糊，即係加咗呢個眉豆糊之後咧，佢有少少清甜嘅感覺，真係唔錯。呢個組合又幾出乎我意料喎，我覺得可以喎。即係佢唔係啲黑暗料理啦，唔係腸粉溝芒果汁嗰種感覺嘅，佢係真係好好食，而且佢兩個出乎意料咧又咁夾。咁同埋呢度仲有大公報嘅臨時寫字啦。咁其實行落咧，呢條街都真係幾舒服嘅。如果你行厭咗東山口陸運二街，不妨過嚟惠吉西行下啦。行完惠吉西啦，即刻打車去下一個地方。原來呢度就係同利坊，我從來未嚟過，估唔到咧曾經嘅舊街舊巷可以活化到咁靚嘅。咁我咧成日西環出見到啦，佢啲塗鴉牆好靚嘅。喂，咁其實睇翻個位置咧，佢就係天河城嘅 B 區隔離嘅啫。原來咧呢啲就係塗鴉牆，咁我離遠睇咧以為佢係真嘅，原來咧佢係畫嘅。但係呢度地方唔大，一眼就睇晒。咁跟住咧再過嚟飲杯 JPG， 佢最近咧新出咗一杯，好想飲，就係呢杯青青提啦。我覺得好似綠瓜，可唔可以快啲上翻綠瓜？我好想飲，我已經連續飲咗2年。綠瓜可唔可以上住？唔該。咁就喺 JPG 隔離呢條東環街啦，亦都另一個好去處。但係咧，我以為成條街都係咖啡嘅時間咧，竟然誤入咗呢間蛙店啊！細細之下先知道，原來全部公仔嘅衫都係有店主親手整嘅。哇！連呢個我以前好中意㗎，都有衫着啦佢。以前裸體嘅，好犀利啊！嗱，仲有着鞋仔啦、戴眼鏡啦，嗱呢啲啊，哇！連眼鏡盒都有喎，真係黐線㗎。
咁你玩嗱會唔會人哋又玩你又玩，咁你玩啲同人哋唔同啲嘅嘢嘛？我第一次即係見到呢啲嘅實體係咁犀利，我喺網上見到好多啦，咁但係實體真係第一次見，最係有鋪頭嘅情況下。即係你細個嘅時候咪有啲阿啤啤嘅攬住嚟瞓嗰啲咧，咁佢哋會過嚟沖涼啊，換咗佢啲棉啊。呢個店主手藝好到咧，真係令我佩服啊！咁行到出嚟路後呢度咧，仲有一間係長者飯堂，哇！見到個環境都好靚，好似一間 cafe 咁樣。咁行到過嚟文德園咧，見到一個咁靚嘅建築物咧，其實咧佢都係一啲活化建築物嚟啦。咁除咗有文德園之外咧，隔離咧仲有一棟文德樓嘅。咁文德樓咧，佢就係周總理嘅分房嚟嘅。咁但係文德樓咧，佢就唔喺文德園嗰度，係喺隔離嘅。咁睇完呢個，再去隔離睇下。咁呢座民國時期嘅百年老宅咧，係3層高嘅中西合璧洋樓。保留咗陶製嘅窗花、水泥花階磚等等嘅構件啦，咁係喺今年嘅1月完成咗修葺開放嘅。嗱，咁呢度見到咧就係1948年嘅廣州市地圖。你住喺邊度啊？咁隔離呢度嘅文德樓咧，就生活氣息會重啲啦，因為而家咧都仲係有人喺度住㗎。至於講到北京路嘅新景點，就唔可以唔講書坊街啦。咁而家咧即係整到好似一個 mini 版嘅永慶坊咁啦。其實以前呢度咧係賣金魚嘅，簡稱金魚街嘅。臘腸戴眼鏡，佢成條街咧就唔係好長嘅，而且啲鋪頭咧全部都係新嘅，佢等於係一條延長咗嘅北京路咯。呢邊行翻出嚟咧，後邊呢度就係大德路嚟嘅。我覺得佢哋嗰個手打櫻桃咖啡好飲，我平時都成日飲嘅。咁我咖啡飲咗啦，而家試下車輪餅。咁其實你話佢價錢咧，我覺得算係平嘅，因為12蚊有2個啦。我覺得似係嗰種抹茶味嘅流沙包啊！哇，其實你都餡都好多啊，呢個芋泥，我覺得兩個都爆漿啦，同埋都有少少芝士味。我兩個都中意，我覺得差唔多其實。食完、剝完，今日一次過行晒維吉西、同慶坊、書坊街、文德樓呢啲活化咗嘅街區，既有特色又有歷史痕跡。如果之後會有更多本地嶺南特色嘅鋪頭開設咧，就更加正啦。但係最有驚喜嘅都係見到呢間公仔鋪啦，咁佢咧唔喺我行程裡面嘅，又或者呢啲就係出街帶嚟嘅意外驚喜啦。咁我係無敵貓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